特登嚟到呢個咁正嘅餐廳嚟睇佢嘅 Magic Moment。跟住又點少得我哋嘅放鬆時間，享受一下咁正嘅頭療同埋按摩。哇，擺盤都好比自己一間陝西菜啊，成件事變得非常夢幻啊！好啦，就等我帶大家睇下點樣一日遊走上下梅林啦 ，Let's go！Hello， 我係天好妹啊！今日第一站下梅林 A 出口，一出你會見到一個公園，見到間麥當勞，我哋陣間就會喺隔籬呢間餐廳食啦。咁喺未去之前呢，我哋參觀下呢一個文青 area 先，有好幾間有戶外座位嘅 cafe， 哇，有小飛飛、漢堡神偷同滑嘟嘟啊！哇，仲見到暗黑版嘅麥當勞叔叔。呢邊呢，仲見到有間朗朗嘅音樂中心，個門面都幾靚下噶喎。不過好似未開，唔見有人。跟住仲見到有啲雕塑喺裏邊先，真係好大啊！另外都見到有間舞蹈室喺度啦。行前幾步，哇，見到一間好吸引眼球嘅一間 cafe， 好似泳池嘅造型，完全搶晒 focus 啊！文創區呢，亦都點少得一啲戶外嘅範圍啊，咁都會不定期咁舉辦唔同嘅市集活動噶。呢度嘅 cafe 呢，會融合埋可以買服裝啦、生活產品啦、藝術品等等嘅，真係藝術同生活融為一體啊！好啦，係時候我哋食 lunch 啦，我哋真係嚟到呢間餐廳啦！一打開道門，哇，你會感受到好似去咗第二個空間一樣啊！翻返去舊上海嘅感覺啊！你可以睇到佢嘅台凳同埋各樣嘅擺設呢，都花盡心思噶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其中一個小包廳嘅位置，咁都適合5至6人坐嘅。咁再行前少少呢，就另外有一個細少少嘅包廂。你見啲裝置呢，完全好似一個藝術品一樣咁靚啊！唔單止可以觀賞啊，如果中意嘅話，仲可以買落嚟添啊！呢邊嘅位置呢，哇，大家冇眼花，真係有個小偏廳喺度噶。咁餐廳中間嘅位置呢，就係佢哋嘅水吧區啦，咁亦都係自助自己斟水嘅。呢盞燈真係幾適合打卡啊！大家繼續欣賞下呢個咁靚嘅餐廳環境先。咁今日係平日嘅時間，再加上我哋呢早啲過嚟，咁變咗呢就可以喺間餐廳裏邊瘋狂任影啊！咁先影到啲冇人嘅相啊！咁我同朋友都係趁冇人嘅時候互相影下片先啊！好啦，嘢食到啦，坐翻埋位先。豆腐都好滑，基本上啲菜式都唔錯，啲飲品用嘅茶葉都好講究噶，而且食物嘅賣相呢都好配合餐廳裏邊嘅環境同風格噶，令到你喺用餐嘅時候呢都有視覺上嘅享受啊！我哋今日嚟食呢一餐呢，就係呢個舊上海，咁所有啲嘢呢都好經典咁樣嘅，好似好靚啊！所有啲嘢，咁我哋而家開餐啦。好啦，就嚟到我超級期待呢間餐廳嘅機密之一。喺2點鐘嘅時候，成個地方就會變成一個人間仙境啦。我想講喺現場睇真係超級夢幻啊！推介大家都要嚟感受一下。下一站我哋去到上梅林近卓悅匯附近，嚟到呢座商業大廈裏邊嘅斯內怡去做頭療同埋按摩。咁入到去個環境望落去都幾舒服噶。咁按摩嘅位置呢，主要就係喺樓上嘅位置。咁呢一邊呢，就係吹頭嘅地方。咁亦都有洗手間同埋淋浴房提供嘅。咁房間方面呢，都有2人嘅頭療房啦，咁有單人嘅都有。若然你好似我咁樣，我就按新朋友做頭療，原來都有咁樣嘅房型提供啊，唔錯唔錯。好啦，等朋友吹埋個頭之際，店裏邊呢亦都有提供糖水同埋茶飲小食俾我哋，幾貼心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離開啦。咁我哋會行返去卓悅匯嗰邊嘅。今晚我哋嚟呢間遇見長安度食晚飯。咁入到去呢都好有西安嘅感覺，即係啲紅紅黃黃嘅燈光咁樣咯。咁裏邊都幾大噶。喺大眾點評打卡收藏會送8針或者線。
咁嗌咗杯老西安酸梅湯，再叫咗份肉夾饃，口感一般啦。呢個紅塵妃子笑確實幾吸睛啊，都幾好味。長安毛筆酥擺盤咁有仙氣嘅，仲叫咗一串烤雞翼，當然要食埋呢個餅餅麵啦，都幾辣下噶。咁我哋都開動啦。食呢味餸要好有儀式感，好似喺樹上摘落嚟咁啊！諗住正經食啦，點知蝦碌咗。咁我哋食到咁上下呢，都係時候要返香港啦。我哋今次嘅上下梅林一日遊，唔知大家又鍾唔鍾意呢？多謝你哋又睇到最尾啊！若然喜歡我條片嘅話，歡迎留言讚好，分享埋俾身邊嘅朋友睇啊！未訂閱嘅朋友，請大家多多支持訂閱我個頻道啊！記住撳埋個鐘仔喎，咁下一次出片你就會知道我去咗邊度玩噶啦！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